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就来讲一讲一只嘅我最近有玩的一只卡牌游戏啦，就是呢个 Spinnerlands 嘅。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到我频道咧，其实我就曾经都出过一啲影片，就系关于呢一只 game 嘅一啲开宝箱嘅一啲影片啦。咁其实系纯粹一个作为一个记录啦。咁但系今次咧就系一个算系一个讲解或者一个介绍嘅影片啦，系啦。咁究竟呢只系乜嘢嘅游戏啊？究竟点解会玩咧？系咁，今次呢条影片咧都会讲下嘅。即系 game 咧，其实需要俾一个入场费啦，系啊，即系买一只 game 嘅价钱啦，咁就唔系话好贵啫，系啦，$10系啊，亦即系80蚊嘅港币咧，你就可以解锁到一啲嘅内容啦，系啦，即系其实你如果唔俾钱咧，你就单纯可以玩嘅，但系佢就唔会有任何嘅金钱啦，即系唔会有赚到任何币啦，吓赚唔到任何币，亦都体验唔到佢嘅功能嘅，系啦，咁大家要记得留意呢一样嘢啦。咁我哋首先讲下点样玩呢一只嘅游戏先啦。咁其实呢个 game 咧，你可以喺网上玩都得，又或者系手机玩都得嘅。然之后咧，咁你揿翻 battle 啦，然之后对战啦吓，佢就会帮你揾对手嘅。咁呢一个咧，佢系简单一啲啦，就唔系一啲咦呢、这个系中文嘅公会喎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你可以见到你嘅对手嘅一啲战绩啊，同埋一啲嘅最近用过边一啲卡牌，咁你可以睇翻啦，咁就俾你作为一个参考嘅。下面呢度咧就有一啲規則啊，然之後咧一啲卡牌嘅 mana 啦，即係呢個 cost 啦、啊、要幾多啦，屬性啦，然之後有兩分鐘準備啦，冇咩特別啦。咁頭先都話呢個 game 咧比較簡單啦，點解呢？因為咧佢就只係睇你砌入砌完嗰一下，然之後撳 battle 咧，佢就會即刻打噶啦，即係佢唔會係要你喺中途又撳一啲技能等等啦，即係好似老石戰記咁，佢就唔會嘅啊。一入去咧，佢就已經知道個戰果係啲咩啦，咁相對地簡單咯，但係都有少少策略上嘅要留意啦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有機會遲啲再講下啦。好，咁啊入咗嚟啦，話對手嘅陣容好似輸咗啦，因為睇個陣容，我已經大概了解到應該就輸咗啦。不過唔緊要啊，你嘗試下啦，都係係啦，俾人打曬啦後排。咁正常嚟講咧，對面依家應該剩翻兩隻啦、啊啊、因为有地震啦，我讲过有个規則是地震嚟嘅。哦，输咗啦，系啦，咁就输咗啦。你会见到啦，你可以直接 skip 呢一个嘅战斗过程，但你亦都可以睇下嘅。咁有时建议都会睇下啦，因为如果你唔知道你自己输喺边度咧，咁又吸收唔到啲经验咧，你就唔太熟悉点样玩呢个流程噶啦。好啦，咁第二样咧就讲下咧，点解会想玩呢只 game 啦？咁首先头先讲咗嘅游戏玩法系点样啦，大家都睇到噶啦。咁而我咧其实都比较中意呢一种简单而又唔系冇技术嘅一个玩法啦，系啊，即系佢又未去到需要好多技术，但系咧佢系的确有少少技术嘅。佢就唔似某一啲卡牌游戏，你要 keep 住咁样谂对手用啲咩套路啊，有啲咩技巧等等啦、啊。譬如你一入场嗰一下，揀牌嗰一下，其实你已经要谂或者估对方会用啲咩牌。咁呢一度咧就系呢只 game 嘅有趣嘅地方咯。我会觉得佢唔系冇技巧嘅，有技巧嘅。咁另一样嘢就系咧，其实我觉得呢只 game 咧都几有潜力嘅，系啊，因为佢各方面咧都喺度 keep 住咁样改进啊，不断 keep 住改进啊，咁就。我都想嘗試一下，睇下呢個 game 有冇一個發展嘅空間，有個潛力喺度咯。咁可以帶大家睇一睇呢個 market 嘅地方啦。呢個 market 咧，其實你就係可以咧用你嘅 game 幣咧去買一啲嘅卡牌啦，又或者你係可以貨金去買一啲卡牌嘅。咁我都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現時可以開嘅卡牌咧，應該就係呢一張啦。啊，呢一張。咁呢一張係$6.05嘅一張嘅卡牌啦，好實用嘅一張卡牌嚟嘅，好實用啊！咁我估計呢張牌咧，其實依家啦，因為可以開得出啊嘛，可以開得出咧，其實佢個價格咧就相對地低啦，相對地低嘅。啲牌咧佢係有限量嘅，有限量嘅。當佢一完咗供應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價格一定會上升噶啦。咁我就會睇中呢一啲卡牌，咁就做一個嘅收藏呢一張卡啦。咁但系啦，呢张咧传奇牌嚟嘅，所以都几难开啦。咁我现时系开咗两张啦，开咗两张嘅传奇牌啦。咁睇下迟啲有冇机会仲有开多几张，咁就储一储，做一个嘅投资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只嘅 game 嘅纯粹介绍，普通介绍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未来可能会出更多一啲关于 Spinnerland 嘅一啲嘅影片啦，或者一啲叫做少少嘅心得攻略啦，系啦。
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面留言啊，因為其實呢個 game 咧都好多一啲需要問人嘅地方嘅，我覺得呢個 game 好多地方都要問人嘅，如果你唔問人咧，有機會係會自己蝕底咗少少啦，所以真係記得要問人啦。